受第一次嘅啟示。咁每一次咧就係個天使一字一句咁樣將古蘭經咧就係傳授俾佢，而佢咧就係用記憶落嚟啦，然後咧就係將要嗰啲門徒咧係書寫記低落嚟，而嗰啲門徒咧亦都咧就係背誦，所以即係話又係用文字同埋咧強記兩種方法咧嚟到將呢個嘅啟示保留嘅。直到咧穆聖喺632年去世之後，喺2年之內咧就將當時大家嘅手抄嘅資料同埋咧呢個嘅佢哋嘅腦袋裏邊記憶嘅背誦嘅古蘭經咧就校對審核之後咧就寫成定本，而咧就係保存到現在咧都冇增刪到嘅。咁現在全世界所用嘅古蘭經咧都係同一個版本嘅。如果你睇古蘭經嘅阿文版本嘅話咧，唔會有出入話有一個版本就多咗一段少咗一句啊或者之類咁樣嘅。過咗1400年啦，最早嘅古蘭經嘅手抄本咧，現在咧仲喺幾個地方保留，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中亞嘅一個地方叫做烏茲別克斯坦裏邊嘅一個城市叫做 Tashkent 塔什幹，咁咧就有個圖書館度咧保留住。呢個係複製本嚟噶，那個真本喺裏邊嚇。咁喺當時嚟講咧，《古蘭經》嘅啟示嘅時候咧，就嗰啲人一早就已經咁講啦，就話：，冇乜得自己作嘅啫咁樣。咁《古蘭經》就向嗰啲人挑戰，就話：如果你係誠實嘅話咧，你哋不如就試仿製10章同佢相似噶啦咁樣。並且咧就話，除咗真主之外咧，係冇人能夠咧寫得到咁樣嘅《古蘭經》嘅咁樣。並且咧預言就話咧，真主佢將會喺不久嘅將來，喺好遠嘅地方，同埋咧喺我哋嘅好近嘅地方，同埋喺我哋身上咧顯示佢嘅跡象，使到咧知得到咧呢個只有真主先就能夠寫到《古蘭經》嘅咁樣。咁呢個咁嘅挑戰咧，到1400年之後嘅今日，我哋點樣睇咧咁樣？嗱，《古蘭經》本來咧個動機大家知道啦，阿古蘭個字咧就係喺讀本咁解。就即係日常嘅讀本，即係話咧，上主俾我哋咧係作為我哋日常生活嘅指南嚟嘅，所以咧係教我哋點去做人。佢嘅目的就係指引我哋去做人，認識上主。咁但係當中咧都提到一啲嘅物質世界嘅。咁我哋咧就係你知道啦，1400年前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同我哋今日嘅認識咧，肯定有好大嘅分別。我咧介紹一個嘅近代嘅一個醫學家嚇，呢個叫 Maurice Bocai， 咁佢咧就係巴黎一個嘅大學嘅診所嘅主管嚟。咁佢咧就除咗對醫學有研究之外咧，佢對於宗教學咧亦都有好深嘅研究。佢花咗好多時間，並且譬如佢對咧埃及嘅考古學特別有興趣咧，係專登去學呢個象形文字嘅。In 1935, I was 15 in the Christian College, and at that time, very important discoveries of necessarily human paintings in caverns in the south of Spain were made, and the specialists say, very likely, these paintings date back to about 15,000 years from now. In my book of religious teachings, it was written that the first appearance of man on earth dated back to about 40 centuries before Jesus. I said to him, what is the credible? The father said, me, no, no. Please, don't confuse two things. You have the science and you have the religion. If there is something which is not in accordance, it's the religion who says the truth. But I told him it is impossible. It's a well-established fact that the first appearance of man on earth cannot be evaluated to this time. It is impossible. We were educated. Religion said something,
And I said another thing. I said to myself, something is going wrong. 所以 Maurice Bucaille 啊，喺佢呢個嘅童年嘅時候，佢對於咧呢個嘅神父對佢嘅講法，認為咧就係話宗教同科學有衝突嘅時候咧，就應該咧就係你依靠宗教，因為宗教先至係真理。而佢對呢個咁嘅立場咧，係覺得係不可接受嘅。咁所以佢之後咧，到佢長大之後，佢除咗咧喺醫學上有成就之外咧，佢都咧就係去專門去研究好多嘅唔同嘅語言，尤其是咧佢亦都咧學習呢個阿拉伯文。咁呢個咧就係佢嘅醫學嘅專業水準咧，亦都咧幫得到佢嘅。Miss Chu 啦，好同我閂咗佢道門，唔該你，佢 office 嗰道門。咁所以咧，佢哋都寫咗好多嘅著作啊，同埋咧有好多嘅獎項，咁大家都可以睇啦嚇。咁佢咧將咧《古蘭經》咧就係、是、有關於科學嘅章節咧就收集起嚟。咁佢話咧夾夾埋埋咧就唔過200節嘅。咁佢將佢分門別類，譬如啊同物理學有關嘅、生物有關嘅之類咁樣。咁佢咧就覺得好驚奇嘅就係咧，竟然咧就係、是。佢揾唔到一啲咧，就係喺佢哋覺得就奇怪，就係喺當代嚇，即係以《古蘭經》啟示嘅嗰個年代咧，佢覺得呢啲咁樣嘅知識咧，呢啲個咁樣嘅講法咧，係難以置信嘅。佢話咧，1400年前嘅人咧，竟然寫到呢啲資料出嚟。咁我哋 The Quran, I see that I could not find something in contradiction with science for their。佢咧就喺研究啲接近200節嘅《古蘭經》之後咧，佢就覺得奇怪，就係、是、竟然喺《古蘭經》裏邊揾唔到咧同科學相衝突嘅資料。咁我一陣間咧會將佢嘅一部分嘅資料介紹，連同其他嘅一啲嘅學者嘅一啲嘅報告啊。咁佢寫咗一本書咧，比較有影響力嘅就係、是、咧叫做《The Bible, the Quran and Science》《古蘭經》《聖經》同埋科學。咁佢咧就喺1976年嘅時候出版，後來咧就翻譯咗仲各種語言，同埋咧就係咧出版好多次咁樣嘅。咁我哋一間咧會講到其中一啲內容。呢個咧就係 Maurice Bucaille 啊。咁之後咧又有啲嘅也門嘅古蘭經學者叫 Sheikh Sindani。咁佢咧見到呢個 Maurice Bucaille 有咁嘅報告之後咧，於是佢諗起。佢話咧，不如咧，佢就於是做咗個計劃咧，就申請咗一個基金咧，就係邀請世界各地喺唔同嘅領域嘅一啲尖端嘅科學家嚟到咧沙地阿拉伯咧嘅呢個 King Abdul Aziz University 啊，呢個 Abdul Aziz 國王大學咧，就係同佢哋共同研究咧，就係嗰啲古蘭經同佢哋有關嘅科學。有啲乜嘢嘅關聯？譬如話喺呢個嘅《古蘭經》有啲講到同地質學有關嘅，咁佢請位教授咧就係嚟就佢呢個嘅專門嘅所長咧，俾呢啲意見，到底佢覺得呢個係咪合理啊？有冇咩錯誤啊？或者諸如此類，或者喺個歷史上邊佢有啲咩睇法啦、啊、之類咁樣。咁於是咧就開咗好幾次嘅國際研討會嘅。咁喺呢個嘅伊斯蘭之光咧，都有一啲嘅。資料咧就係介紹呢方面嘅佢哋嘅研究嘅，咁其中一個網頁咧就如果你喺嗰個我哋個網址入邊打 truth， 你就會彈出呢個網頁出嚟嚇，咁大家可以遲啲去再進一步嘅跟進嘅，咁我哋嗰個導讀嗰度咧都有介紹到嘅，咁咧就我哋大概咧可以分開咧三個唔同嘅範疇。嚟到講，包括咧就係生物世界啦、地球同埋太空啦，以及歷史預言之類咁樣嘅。咁我哋首先講歷史先啦嚇。咁喺呢度咧，其實有好幾個嘅，我為時間關係咧，我講一部分啦嚇。咁就講到聖經咧，講呢個法老王，大家可能有聽過摩西嘅故事咧，講摩西去到呢個埃及度，希望咧就解救嗰啲以色列人。嘅請求咧，法老放佢哋走，佢哋又唔肯嘅時候咧，於是佢哋逃離呢個埃及嘅時候咧，就法老王咧就用軍隊咧就係追趕佢哋咁嘅。咁喺出埃及記咧就有詳細講述到嘅，講到咧當記唔記得摩西將個拐杖
淹落個海度嘅時候，分咗條路出嚟。咁於是咧，嗰啲以色列人就過去個對岸。於是法老咧就係同個軍隊咧就追趕嚟。於是咧個海咧就係合翻埋。於是法老同埋佢嘅軍隊咧全軍覆沒啦。講呢個故事嘅。咁呢個嘅《出埃及記》咧就係講到好詳細，講到咧就係佢哋咧就係人我馬翻咁樣樣嘅。咁起碼咧詳細我哋大家可以睇啦。咁起碼咧一路喺度嚟講咧，《出埃及記》咧就冇交代到底法老王有冇死到嘅。咁咧就起碼一路到到咧二十世紀嘅初葉咧，大多數嘅學者都認為咧，法老王應該死喺個海裏邊啊，因為照聖經嘅記載嚇，即係呢個《出埃及》嘅講法，應該咧屍首已經係無可即係揾唔翻噶啦咁樣。咁起碼咧就喺呢個《出埃及記》咧就冇好清楚介紹佢嗰個屍首去咗邊度噶。但係我哋睇翻《古蘭經》咧，佢係咁講噶。第十章九十節，他就話：我使到以色列的子孫渡過了個海，法老同他的軍隊咧橫蠻地同埋殘暴地追趕在後面嚟，直到到咧洪水淹沒他的時候，他就話：我相信除了以色列子孫所信的主之外咧，再冇神，我是屬於那些服從恩拉的人。你想象下，等於咧好似咧就係當時呢個嘅。法老王咧已經浸咗喺個海度，佢咧就喺度再浮再沉嘅時候咧，於是佢就話：哎呀，我信啦，我信咧以色列人所信嘅上帝啦，我係服從上帝噶啦咁樣。古蘭經繼續講噶，哦，現在，但在不久前你還是背叛的，你確曾為非作歹。喺度講真係等於阿拉佢就話：我、哦。而家你是後悔，而家你是信啊？冇講到話遲唔遲啲啦。跟住佢就話啦：今天我將在你的軀殼中拯救你，以便你能夠成為你以後嘅嗰啲人嘅一個跡象。但係人類當中咧，大多數咧都冇注意到我嘅跡象嘅。意思就係話，今日我會佢就講個法咧，就係話喺你嘅軀殼裏邊拯救你。不知道什麼意思呢，什麼叫你的軀殼做拯救你？一來他們說到就說，咦，剛才你不是還很惡的，你不是做很多壞事，現在你才後悔，那就看他好像沒得救，但他好像有得救，那他就說拯救他，不過拯救他的軀殼，以便什麼呢？以便後來的人呢覺得你這個軀殼成為一個什麼？一個證據。換句話說，其實就是說今天個海分開了，那些以色列的人對我渡過個海，而個海合翻埋呢件事件咧，將來有咩證據證明有發生過呢件事幹啦？佢話：我留翻你條鹹魚喺度，留翻你個身體喺度，作為後嚟嘅證據，證明今日係有發生過呢件事幹。Morris Bookay 所寫頭先講嘅嗰個《古蘭經》、《聖經》同《科學》咧，以及佢嗰兩本書咧嚇，講關於法老嘅木乃伊啊等等咧。就咧有詳細咧講到呢件事幹嘅，咁佢講到咧就話咧，當如果你有熟悉聖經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就係摩西咧就喺呢個嘅埃及法老嘅宮廷嗰度長大嘅，咁啊佢喺個河度執起個嬰兒啊嗰個故事，唔知你有冇睇過嗰套片啊？如果冇睇過聖經嘅話，咁無論點都好啦，摩西咧就係大概係西元前13世紀嘅人。咁咧就係佢後來咧就係為咗救一個嘅奴隸咧，就打死咗個埃及人，於是咧佢就逃難嘅，逃去咗一個叫 Maiden 嘅地方。而喺呢段時間咧，就法老王駕崩嘅。咁嗰個咧就係南斯二世嚟嘅，即係據呢個嘅 Morris Bookay 講啊。咁咧於是咧就係由佢第13個仔叫做麥倫普合克咧，就係繼承王位嘅。咁咧，佢仲有咧就係在位咗10年嘅。咁咧出埃及記咧嗰件事件咧，即係話追趕法老王法老王追趕摩西過紅海嘅事件咧，嗰、那個咧就係麥倫普特克嚟。有好多人咧就誤會咗係佢個老豆呢個 Ramses II 啊，但係據呢、這個Morris Bookay 佢嘅研究咧，佢就確定咧就話咧應該係麥倫普特克先至係正確嘅。
並且呢，如果你今日去開羅博物館度呢，你再肯俾多啲錢嘅話呢，就入去嗰個 Royal Chamber 嗰度。因為你入咗去，因為 我幾年前去過啦，你買飛入咗場之後呢，咁睇完之後呢，原來呢就入唔到去㗎喎，入唔到去睇過呢個木乃伊㗎喎，你要再俾錢買個另外一張門券。入到去呢就發覺呢就好多嘅木乃伊喺度嚟。咁呢個呢就佢兩父子呀，呢個就佢老豆 Ramses II， 呢個呢就文物普特克。咁後來呢 Moses Bukai 呢就因為據講呢就係佢同當時嗰個埃及總統沙達個夫人呢就係佢係佢醫生嚟，所以呢從當時沙達總統呢就係好嘅關係密切啦，所以就要求呢就係將呢個木乃伊呢送去法國嚟到去檢驗同埋就係保存嘅。因為呢個木乃伊呢大概喺1898年嘅時候俾人發現之後呢，就曾經呢就俾人打開咗之後呢，慢慢呢就開始有腐爛嘅跡象，所以呢佢就說服咗呢當時埃及總統呢就俾佢呢就運送喺1974-75年嘅時候就運咗去巴黎嗰度嚟到做檢驗嘅。咁佢哋檢驗之後呢，佢哋就搵咗一隊嘅團隊，包括一啲法醫官。咩叫法醫㗎？就係驗證死人嗰啲呀，個死因研究嘅專家呢就嚟到去呢睇呢度檢驗呢個木乃伊嘅。咁佢就發現呢就係個身上面呢就有啲鹽末，即係啲好幼嘅鹽。你個身上一個屍體點解會有啲咁嘅呢即係東西呢？並且呢就係多處損毀，包括胸部、腹部、頭蓋骨，尤其是咁個頭蓋骨度個顆頂骨嗰度咧，有個咁大嘅窿，一間俾大家睇下嚇。佢應該咧就係俾硬物，好重嘅硬物撞擊所致嘅，亦都應該咧係嗰個致命傷嚟。咁嗰個死因報告咧，於是喺1976年嘅時候咧，喺法國嘅醫學會嗰度咧被接納嘅。咁佢哋咧就係用一個專家研究小組咧。咁佢咧就係用啲內窺鏡咧睇佢個內臟啊，研究佢。咁咧就係呢個屍體咧，大概係即係佢呢個木乃伊咧，就係喺1912年嘅時候咧就俾人開封，所以1973年露咗喺個空氣度咧。就算佢點搞到咧，都係有一啲嘅開始有啲腐爛。咁所以佢哋咧就進行咗咧做一啲嘅清潔嘅工作啊，同埋咧就再同佢做防腐嘅工作咁樣嘅。而個頭咧，個頭嘅顆頂骨度咧開咗咁大個窿。你諗下一個咁尊貴嘅法老王，你話佢個頭點解會俾人鑿個窿啊？好不尋常係咪？咁所以咧，同埋個身上咧點解會有鹽末咧？就係據呢個嘅 Moses Bukai 嘅推斷，就係呢條屍體本來就浸咗喺個海度嚟。所以就係喺好短時間之內俾人哋撈得到上嚟之後咧，然後佢哋趕緊咧就做佢哋當時咧嘅一啲防腐嘅作用，咁然後咧就包起個木乃伊，咁所以佢身體先至會遍體鱗傷，同埋咧仲有一啲嘅鹽沫，即係嗰啲嘅海水嗰啲個剩餘嘅咧嘅殘餘咧，仲留喺嗰個皮膚嗰度嚟嘅。咁於是咧就係佢哋就確認咗咧。呢、这個就係當時追趕摩西嘅法老王，並且咧就佢嘅屍體係被保存嘅。換句話講，《古蘭經》1400年前所講嘅話，真主佢話咧：我會保留你嘅身體作為後來嘅人嘅一個證據。咁就係話點解佢會片體鱗傷咧？即係可以想像就係、是、如果你個海度啊，當時嗰、那個啲水海水冚落嚟。然後咧，再浮再沉，當然係撞到好多嘅硬物啊之類，咁佢先致死。咁、那個頭咧先會有咁嘅，個胸嗰度有損，有呢個嘅骨折之外咧，就個頭顆咧就竟然咧就個顆頂骨即係開咗個咁大嘅窿嚇。咁所以咧就係喺呢件事咧，講到佢嘅木乃伊被保存呢啲咁樣咧，就喺聖經度就冇提過嘅。咁呢個咧可以話得就係、是。Moses Bukai 佢覺得係一個嘅預言嘅一個嘅實踐啊！好啦，我哋又再睇下喺呢個嘅聖經嗰度咧，《創世紀》度咧就講到亞伯蘭，即係亞伯拉罕啊，亞伯蘭係同一個人嚟噶，就講到佢後來之後先至叫做亞伯拉罕嘅。咁咧就喺《創世紀》度就講到
法老召亞伯蘭去，咁即係話咧，亞伯蘭嘅時候就有個埃及嘅王叫做法老，喺約瑟嘅時候啊，即係啊《古蘭經》就 Yusuf 聖人嘅時候咧，佢嗰陣時喺埃及度啊，做大臣，又話咧嗰個叫法老，法老，而到摩西嘅時候咧，埃及王又叫做法老，但係咧，不過我哋而家研究歷史嘅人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喺大英法科全書嗰度咧，其實 Pharaoh 呢個字咧，本來嘅意思係解大屋咁解嘅，原本咧係指咧埃及嘅王宮，後來咧就到新王國時期，即大概係西元前15、16世紀到13世紀度咧，就被指咧叫做埃及王，即係話係到咧西元16世紀之後咧，先至叫做埃及王，先叫做法老，以前唔叫做法老嘅。換句話講，即係話以前嘅時期再老啲嘅時候，即係話包括亞伯拉罕、約瑟嘅時候咧，埃及嘅王唔叫法老嘅，係之後打後呢個嘅摩西嘅時候咧，或者之前少少咧，先至開始叫做法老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呢個嘅通譯聖經字典咧，佢就咁講啦。佢就話咧，用坦率嘅態度去理解聖經創世紀同埋出埃及記嘅故事嘅時候咧，民間嘅傳說保留住大希伯來民族嘅歷史梗概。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你即係睇聖經嘅話咧，出埃及記同埋創世紀咧，就將呢個希伯來民族嘅嗰個故事個歷史咧個大概個輪廓咧就保留咗，不過披上咗一啲可能係取材於較後期而不盡完美嘅環境細節嘅外衣。意思即係其實講得好漂亮、好婉轉啦，唔知講乜啦。其實簡單即係話，嗰個大概就冇錯嘅，不過啲細節就有啲錯，係後來啲人加落去嘅咁樣。咁就係我哋睇得到咧，就係頭先講嘅話這個亞伯拉罕或者約瑟嘅時候咧，叫埃及王做法老咧，就係錯誤嘅，係後來啲人即係換句話講，你睇到寫經嘅人咧，就係後來嘅人加咗落去嘅嘢啦。但你睇古蘭經咧，當亞伯拉罕嘅時候咧，就冇講到法老王嘅，即係冇講到埃及嘅皇帝嘅。但係咧，到約瑟嘅時候啊，這個 Yusuf 聖人嘅時候咧，就佢用嘅叫做 Al-Malik， 就掌權者咁解。即係講到嗰個埃及嘅皇帝叫做 Malik， 就唔叫佢做法老嘅，而係直到咧摩西嘅時候咧，先叫做 Pharaoh， 先叫法老王。換句話講咧，就話《古蘭經》嘅作者係好清楚地將約瑟嘅時候嘅埃及王叫佢做掌權者，而咧摩西嘅時候嘅埃及王就叫佢做法老，即係話咧佢就冇犯到歷史嘅過錯。咁如果係抄襲以前嘅經典嘅時候，咁點解佢會有呢種能力去辨別咧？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咧值得去深究嘅。在《古蘭經》咧，亦都講到咧，法老王摩西嘅時候嘅法老王咧，一個近臣叫做哈曼嘅。咁咧就喺《古蘭經》度咧就提過佢有六次咁多，就話咧要佢起一個高塔，等法老咧去睇下摩西嘅上主係點樣嘅咁樣。咁咧每個講睇到《古蘭經》度咧講到即係話哈曼咧應該係一個建築嘅，關於建築嘅一個大臣嚟嘅。聖經裏面就沒有提過哈曼這個人的。那法這個 Morris Bookai 呢，就在一個叫做 Rank 的著作的一本的叫做 Dictionary of Personal Names of the New Kingdom 裏面呢，那些象形文字的有一個拼音呢，就講到一個的石礦場的一個工頭呢叫做哈曼的。而後來咧喺另外一個嘅博物館嗰度咧，喺呢個維也納嘅博物館度咧，亦都咧就係喺啲嘅象形文字嘅石碑嗰度咧，亦都揾到一個哈曼嘅人，就話咧佢強調佢係一個嘅法老嘅近臣嚟嘅。咁所以咧就係
Maurice Bucaille 咧，於是作咗結論，就覺得咧，呢含鴨咧的確係有其人，而古人已經所講嘅咧係冇錯到嘅。好啦，我哋又再講另外一樣啦，就講到咧呢個嘅北非嘅人幾時開始養駱駝咧？咁樣咁喺聖經創世紀嗰度咧，就講到話約瑟嘅時候咧，就話佢哋用駱駝嚟咧載嘅係咩嗰啲香料啊、沒藥啊之類咁嘅。咁咧，但係咧就後來嘅人咧研究咧，就發覺呢啲係錯誤嘅。其實咧呢、這個嘅駱駝咧成為家畜咧，係喺羅馬人入侵埃及之後，即係大概係西元前30年，即係距離現在大概即係2000年左右嘅啫。咁所以咧，上邊呢節嘅經文咧，就犯咗一個時代嘅錯誤，即係話約瑟嘅時候，根本啲人就唔會養駱駝，亦都唔會將駱駝咧嚟到同佢哋咧係孭啲寵物之類咁樣嘅。咁創世紀度咧係曾經咧有16處度咧講述到咧呢個嘅亞伯拉罕嘅時候咧用駱駝嚟到載物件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同樣犯，因為亞伯拉罕仲早過約瑟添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錯誤嘅。咁所以即係話咧，無論喺伯來文好喺希臘文好嘅聖經度咧，同樣都係講咁講法嘅，即係話以前嘅經典咧，對於個歷史咧啲幾時人開始養駱駝咧，其實係唔係好清楚啊，所以先會將以前嘅人咁講法。但係古蘭經咧用嗰、那個駱駝呢個字咧，有提及到駱駝嘅咧，就叫 Jamal 呢個字啊，或者咧就係 Jamalutin， 就係嗰個眾數啊。你睇到咧嗱，雖然你唔識阿拉伯文咧，你睇認到佢嗰個 Jim Mim Lam 咁啊 ，Jim Mim Lam Ta 呢個就係個眾數嚟啫。咁喺呢度咧就講到約瑟聖人嘅時候，即係 Joseph 啊，約瑟聖人嘅時候咧，就講到咧就話咧，佢用嘅字咧就話咧，佢用 Barilin 咧就係解咩咧？就係解可以再寵物嘅畜生。佢話咧，我哋可以咧再趯多一坨糧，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可以再趯多一坨糧，即係話佢有講到咧，就係用啲動物嚟到去載啲糧食啦，但係佢唔用，佢就唔講話用駱駝，佢只係用咧就係用另外一個字，就係話係載寵物嘅牲畜。換句話講咧，就話古蘭經嘅作者咧係好清楚，約瑟聖人嘅時候係唔用駱駝嘅。咁咧其實咧就係古埃及嘅歷史咧，以前咧就係因為嗰個嘅象形文字咧，嗰個嘅失傳咧，所以直到19世紀咧，啲人都唔知道古埃及嘅歷史，唔識得睇嗰啲象形文字。到咧係1822年，即係19世紀嘅時候咧，這個象形文字先破解，所以話之後咧，啲人先至可以再睇翻啲象形文字，研究翻古埃及嘅歷史嘅。而《古蘭經》咧就喺7世紀嘅時候出現嘅，咁即係話咧。那時候來講呢，人們對古埃及的象形文字是不認識的，所以呢就先所講的東西呢，你看得到呢就是預言法老王的屍體被保存，古蘭經講了，聖經沒有講，而呢這些牽涉到呢一些歷史的犯下的聖經犯下的錯誤，包括法老王的稱號、用駱駝載物的年代，以及呢個哈曼，古蘭經講啱咗嘅，佢又冇呢個嘅聖經冇提及，而咧佢哋講錯咗嘅嘢咧，古蘭經就冇提及到嘅。咁點解會古蘭經嘅作者會咁巧妙地都避過呢啲錯誤咧？咁樣呢個咧就係值得大家去深思嘅。咁所以古蘭經嘅作者點樣得到呢啲古埃及嘅史料咧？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簡單講咗一部分歷史嘅資料啊，咁我哋講下地球同埋太空喺另外一個範疇度。呢個咧就係而家我哋就講個哈勃望遠鏡個哈勃啦。咁咧哈勃咧就係喺
以前啊，譬如牛頓嘅時候咧，一路嘅歷代嘅嗰啲嘅物理學家咁嘅話咧，都假設呢個世界係一路嚟講咧都係恆久不變嘅，直到到咧1929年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年嚟，就係哈勃咧喺佢個望遠鏡嗰個研究天空嘅時候咧，就發現咗一種叫紅移嘅現象，就咧證明咗啲星體咧係移離地球嘅。咁進一步咧就係證明咧所有嘅星體咧就互相一路路離開嘅，即係我講咧證明咗咧呢個宇宙咧繼續喺度膨脹緊嘅。個宇宙繼續膨脹呢個咁樣嘅現象咧，第一咧就係咧，因為咁樣咧，佢攞咗呢個嘅物理嘅諾貝爾獎嚇。第二咧就係現在我哋見得到咧，嗰個世界一路路咧向外膨脹咧。當如果你將個時間咧倒數嘅時候咧，即係話咧，以前佢係從一點嗰度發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從而咧建立咗咧就話咧呢個宇宙咧就係嗰個所謂叫大爆炸嗰個現象啊。咁但係起碼咧現在咧我哋就知道呢個咧宇宙一路膨脹緊嘅，但係古蘭經在7世紀出現的《古蘭經》咧，就講到就話咧，真主佢話宇宙，我用力量建築佢，我實在是擴展佢嘅，即係話真主將個宇宙咧嚟到一路路擴大。咁即係話咧，佢喺1400年前咧就已經講到呢個現象，而我哋咧只係上一個世紀咧，先至發現到呢個真相嘅。喺另外一段《古蘭經》咧，第6章咧，佢講到咧就話咧，本來呢度講到就話咧，真主咧就若果使到邊個人遵循正道咧，佢哋嘅胸襟咧就會好開闊咁樣嚇。但係咧，如果咧佢真主使到嗰啲人入迷途嘅時候咧，佢就話啦，佢個令到佢嘅心咧就感到好翳悶。好似要登天咁樣，誒登天點樣嘅？我哋而家嘅人咧，就先喺20世紀嘅時候先至開始咧，蘇聯同埋美國咧呢個嘅放射人造衛星上太空，人先至可以離開地球咧登天，了解天空嘅情況點樣啊？但係喺7世紀嘅時候根本就唔知道啊！而呢個有關嘅字咧，個阿拉伯字咧。那個翳悶咧，其實係解好緊同埋好狹隘咁解嘅，即係話人上到登天嘅時候咧，個心胸咧就會好緊、好狹隘。點解啊？而家咧，我哋咧，當然嗰啲歷史我冇時間詳細講啦，就係咧，因為上外高嘅太空咧，嗰個壓力一路路空氣稀薄咧，於是壓力減少。所以裏面身體的壓力咧就係好大，就會逼出嚟咁樣，所以個好似想爆炸咁樣啊！所以咧個人會窒息嘅，所以咧你要有保護嘅衣，同埋咧就係要有氧氣筒，咁咧先至可以喺上邊度活動，唔係咧就好容易咧就會七孔流血噶。咁呢個咧就係近代我哋嘅發現嚟。咁點解《古蘭經》嘅作者會知道我哋今日先至知道嘅事情咧？咁樣？好啦，有第二節咯，25章，佢話：真主尊大，他在天上做咗星宿，並且喺天上做咗燈同埋明月。咁佢用嗰個字咧就係 siraj 同埋 moonil。siraj 咧係解火把咁樣發光發熱嘅火把 ，moonil 嘅字咧可以解光，亦都係解借啦借翻嚟嘅。咁我講咧，即係《古蘭經》嘅作者咧，係好清楚咧，太陽嘅光同埋月亮嘅光咧係有唔同嘅，所以佢喺造字顯示咧，都表示到佢係洞悉日月之間嘅奧秘，真係好奇怪。再奇怪嘅咧，就係咧喺第39章咧，佢講到咧就係話真主佢使到咧真理。
他以真理造化诸天与大地，他使到夜绕着昼，昼绕住夜转。这个绕住那个字，你用个 courage， courage 的字是为什么呢？缠绕的意思。譬如有些人用个头巾缠住块布，缠头布，那叫 courage。咁佢講到咧，就是、日夜互相交替咧，佢係用個 coverage 嚟到形容。我哋咪只係話日夜夜之後又日咯，係咪？喺地球上就或者我哋所觀察得到嘅，你唔知道嘅時候咧，就冇辦法明白呢個道理。而家我哋知道咧，地球就有自轉啦，向住太陽嘅就白晝，背住太陽黑夜咁轉嘅時候咧，一陣間我俾大家試下睇下。但係呢個咁樣嘅現象咧，係好近嘅。我哋先知道到咗十，可能係三四百年前嘅事幹，但係咧，大家好容易明白咧，就係話個地球呢咁樣向住由西向東咁樣自轉，太陽喺呢邊嚟，咁就照住呢邊嘅就係白晝啦，呢邊變咗黑夜咯。咁嗰個白晝，如果喺地球嚟睇，你睇住個地球係咪一路慢慢嚟移咗過嚟呢邊啊？嗱，由北美洲過咗個大平洋，就過到嚟亞洲，到非洲，再去大西洋，然後再去美洲，係咪啊？咁你就變咗咧，就係咁。但係調翻轉頭喺另外嗰邊咧，就有一個夜晚咧，就追住個白晝咁樣，係咪？咁好似係白晝追住個夜晚，夜晚追住個白晝，或者咧你喺嗰、那個北半球個頂度望落過去嘅時候咧，你咪見得到嘅係黑夜咁樣過嚟，白晝咁過去啊，咁咪咪互相纏繞咁樣。講都咁複雜啊，但係點解會《古蘭經》嘅作者會知道嘅咧？實際上就係好奇怪。嗱、这个、呢個咧就都唔奇怪啊，再奇怪呢、这個月球嘅軌跡係點樣㗎？咩型啊？你話？